各位你哋好啊！今日係星期三，依家就下晝1點20幾分啊！今日呢就天氣又凍凍地啊！今日嚟咗旺角想飲茶，我後面呢間呢就肥牛海鮮火鍋啊！肥牛海鮮火鍋啊，下午茶呢就1點半開始嘅。依家1點20幾分啊！我頭先上咗去啊，店員話呢就要夠鐘先上得去啊！我而家等到夠鐘就上去飲下午茶㗎，轉頭見啦。去肥牛火鍋海鮮酒家可以搭地鐵去到旺角站，跟住就揾E1出口啊。出咗去左手邊呢，就係亞蘭中心嚟嘅，行前少少，見到前邊朗豪坊呢，就轉左手邊。喺呢度行多一陣呢，就可以過對面馬路嘅，跟住就橫過山東街。過咗對面就靠右向前行啦，今次就橫過上海街，過咗對面行前少少，我哋右手邊就係山東街啦，再過多幾個鋪位就到啦。好啦，依家上去飲茶先。你好，下午茶幾點啊？1點半。1點半，依家得未啊？你幾個啊？一個。轉頭嚟啊！轉頭嚟啊？而家未夠鐘，你叫等佢自己自叫啊嘛。23蚊而家。我坐低等夠鐘叫得唔得？得。唔得啊？我去廁所揾先。依家就1點半啦，翻轉頭再飲個茶。今次同我侍應講啊，開翻壺壽眉啊，不過侍應呢就冇反應，唔知聽唔聽到。坐呢度啦，我咪坐呢度。壽眉啊，唔該。入到酒樓坐低，跟住就開咗茶，就洗咗啲餐具啊。跟住就斟翻杯壽眉，嗒下佢先。呢度呢就用茶葉嘅。呢一張呢就係酒樓嘅點心紙啊，全日都係呢一張噶啦。見到上邊圖片左邊呢就有棉花雞啦，跟住就有鳳爪排骨、鴨腳胝啊，跟住隔籬都有牛肉球啊，同埋燒賣。下低呢就有叉燒包、煎釀茄子、煎堆仔同埋鹹水角之類啊。跟住落嚟呢就有啲蒸點類啦，上邊呢就有小籠包、鮮竹卷，最低呢就有黑芝麻流沙包啊。而隔籬呢就有幾款嘅煎炸物，跟住落嚟呢就有啲時蔬，再過隔籬右邊呢就有腸粉類啊，腸粉下邊呢就係甜品啦，而最右手邊呢就有10零款嘅小食啊。依家就講下點樣食法啦。早午市呢，小點就14蚊啦，中點就17蚊，大點就20蚊。下午茶呢，小點就係9個8啊，中點就係12個8，而大點呢就係15個8啊。隔籬呢就係早市、午市下午茶嘅超點同埋特點嘅價錢啊。提提大家，下午茶時間呢就1點半開始嘅，而最平呢就係小點9個8。如果午市火鍋呢就有全單8折，就係上晝11點至到下晝5點鐘。提提大家，酒樓呢1至日都有下午茶嘅。呢一張呢就係點心拼盤，價錢呢就係228蚊。呢一張呢就係每周午市特價精選啊，上高就有梅菜蒸鯇魚飯44蚊，下低呢就有幾款炒粉麵飯。呢一張餐牌嘅左邊上高呢就有啲燒味飯啊，跟住全部都係啲粉麵類啊，望到個選擇都幾多嘅，大家就可以慢慢睇下啦。大概10幾20分鐘呢就有點心上台啦，一上呢就上咗2籠點心啦，一籠呢就係潮州粉果啊，小點9個8，另一籠呢就係山竹牛肉球，中點價錢就係12個8啊。先我哋睇下個潮州粉果先，潮州粉果同埋牛肉球呢都係上咗時都仲係好熱嘅。
潮州粉果一籠咧就有4隻，但係佢每一隻嘅 size 就唔算太大啊。跟住咧就咁嚿潮州粉果，我哋打開佢先，見到佢裏面啲餡料就唔算太多啊。花生就有2粒左右啦，有少少沙葛啊，有啲葱花，有少少蝦米仔啊。呢啲餡料嘅味道咧就淡淡地啊，花生就正常嘅爽口啦，沙葛咧就唔係幾夠清甜爽口啊。熱劑嘅味道咧就淡淡地，同埋就唔辣嘅，口感味道咧就麻麻地啊。今次就試下個粉果皮，粉果皮咧就比較厚啲同埋腍啲啊，嚼嚼下感覺上有少少霉霉地啊，粉粉地。呢個潮州粉果就麻麻地。今次就試下個山竹牛肉球啦，山竹牛肉球咧就係中點嚟嘅，價錢就係12個8啦。一籠咧就有3大嚿啊，佢每一嚿個 size 都算幾大嚿嘅。上台時咧就熱辣辣，飆緊煙啊！今次就咁一嚿牛肉球，試下佢先。呢一嚿牛肉球入口都幾腍滑嘅，同埋都幾彈牙。味道嚟講咧就啱啱夠味啊，就唔會太濃味。點埋啲喼汁食都幾好食嘅，同埋肉汁都幾 juicy嘅。裏面咧就有少少馬蹄同埋葱花，增添咗爽口同埋香口嘅口感啊！呢個牛肉球就幾好食嘅。今次就試下啲腐竹皮啦，腐竹皮都夠腍同埋夠入味嘅，腐竹皮都 OK。今次就係筍尖鮮蝦餃啦，係超點，價錢咧就係18個8啊，一籠咧就有4隻嘅。上台時咧都仲係好熱啊，仲係飆緊煙。佢每一隻咧就都唔算太大隻，但係又都算包得幾靚仔嘅。今次就咁一隻蝦餃，我哋打開佢先。見到佢裏面個蝦肉都算係夠大嚿嘅，蝦肉入口咧都幾爽彈，熱劑嘅味道咧就輕微濃些少啊，裏面咧就有少少嘅筍尖，咁啊香口啲。呢個蝦肉都 OK， 蝦餃皮咧就唔算太厚，亦都唔算太韌啊，屬於正常嘅水準。唔該，八達通啊。俾張單我。呢一餐咧就食咗3個點心啊，茶錢就8蚊雞，連埋加咗服務費咧，總數就係54蚊啊。以下午茶嚟講，食咗3個點心都算幾抵食嘅。食物質素嚟講咧，牛肉球啊真係幾好食，咁啊蝦餃都 OK 好食嘅。潮州粉果咧就麻麻地啊，唔好食嘅。價錢就夠平啦，不過服務咧就認真麻麻地啊。就好似我想了解個下午茶點樣食法，今次問個侍應。個侍應就大概咁樣回答，嗰張點心紙咪已經寫咗啦，你自己慢慢睇啦。同埋啲茶客咧就多數自己攞個壺去茶水區自己斟茶嘅。呢間肥牛火鍋海鮮酒家就唔算好大間啊，比較細間少少，座位就唔算太逼嘅。不過1支公嚟飲茶咧都要搭台嘅。裝修設計咧就比較簡單啲，座位就以4人嘅座位比較多啲嘅。靠邊咧就有一排玻璃窗，就可以望到出邊嘅街景啊，同埋透啲光入嚟，感覺上都幾舒服嘅。最後就多謝大家收睇今集肥牛火鍋海鮮酒家嘅售後報告啊！呢一條片啦就只係分享我個人嘅意見。如果仲未訂閱嘅，就請你哋記得訂閱、分享、留言同埋俾埋個 like哦！我哋下條片又再見，拜拜。